好啦，我哋又嚟 Costco 啦。今次搭巴士4個站就到好近，睇下有啲咩啱買先。好啦，我哋今日係冇人嘅 Costco， 耶！有啲咩咧？睇下先。日本嘅 Costco 都係冇人㗎嚇。麵包好多款。睇見呢啲食物咧係好抵嘅，不過咧就太大份啦。咁你自己考慮啦，如果人多，其實買嚟食 OK 嘅。行到好夜，咁最後尾就喺 Costco 嗰度買埋晚餐，即刻食啦。終於咧都嚟到喺原子彈嘅核爆原點同埋佢嘅位置啦。呢一棟 building 咧係距離嗰個原爆中心點大約2條街左右，因為嗰陣時候呢個係一個外國嘅所謂領事館啦，咁所以咧係外國人起㗎啦，咁你就睇到啲鋼筋，咁所以佢係喺原爆嘅時候得以保存，其他嘅地方咧都已經係因為大部分都係用木製嘅，所以咧都應該係冧得就冧㗎啦。Museum係要俾200yen入去嘅，一開始呢就會係被拍原爆前嘅廣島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嗰度嗰啲原本廣島嘅面貌，直至到1945年8月6日。如果有睇奧本麥德嗰套戲呢，就知道啦。其實呢，原子彈係喺偷襲珍珠港之後嘅4年先至研究到出嚟嘅。當時係有2粒原子彈，一粒喺廣島，第2粒喺長崎，跟住就結束咗第2次世界大戰。睇完好沉重嘅Museum之後出返嚟，其實行2個街口度就可以去到睇到嗰個核爆原點。嗰個原爆點呢，以前呢係一間醫院，而家都係喺返間醫院出邊。佢整咗個牌啦，就話返俾你聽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時候要飲杯嘢沉澱一下，睇到戰爭帶嚟嘅禍害啊！沉澱過後就肚餓啦，咁啊嗱臨去食個廣島嘅鰻魚啊！咁廣島個鰻魚都出名嘅，咁佢但唔係燒到脆卜卜，係腍嘅，但可以一試。食完梗係要去夾公仔，夾公仔啦。係啊，呢排興夾黐膠啊，仲俾我夾到呢個高達嘅 speaker， 又係時候揾食啊！啲乜乜通，睇見啊，橫街窄巷就有嘢食啦。最後一晚決定食廣島牛啊！呢間呢，牛肉係一個 set。跟住係有飲2個鐘頭，咁佢入邊嘅酒精飲品呢，全部都係飲嘅。
會食到你。咁我頭先又唔係食好多嘢嘅，起碼食咗肉，食咗燒肉 ，very good。咁廣東牛咧就冇咁肥啦，感覺。飲飽食醉，夾埋公仔就返去啦。check out 返香港啦，俾我喺便利店見到有呢個抽獎，試下。OK。ただいま。我抽到嘅係4號，呢個應該係放文件嘅。仲有個零鐘頭要搭車，梗係最後衝刺 shopping 啦。好啦，我哋仲有咩餐食？好啦，最後呢個餐咧，我哋食埋個economiyaki。最後尾呢度係有手信街，要買嘢記得喺出邊買晒，一 check 咗 passport 之後入嚟就咩都冇得買噶啦。